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馬師傅低成本博彩手記。琴晚嘅谷草賽事咧就冇上個星期六咧連場爆冷嘅場面，經過咗護級組咧喺一個爆冷嘅星期六連場出擊之後咧，琴晚就到翻爭標組啦。沈集成就威晒啦，交出咗3win，亦都暫時咧爬到上去呢個練馬師龍虎榜嘅榜首之位。其實琴晚咧仲有另外一個練馬師咧都連場搏殺嘅，就係大衛希斯啊。佢有好多匹馬咧，配合班德禮，最後全晚4隻合作咧，有3隻都能夠跑到入三甲。最可惜就係嗰隻滿樂城啦。上一期推介過俾大家，啱啱呢期我都冇抌低佢。但係臨尾就搏 win 就搏輸咗。至於馬師傅咧，賽前心水就擺低咗第6場。我就中咗隻準希望。其實見到前面大衛希斯啲攻勢咁猛烈咧，我其實臨場都對呢隻準希望幾有信心嘅。再加上見到佢啲飛咧陰啲又落啲，陰啲又落啲咧，我自己咧都忍唔住玩咗個 pace。結果證明咗琴晚馬師傅咧真係當黑㗎啦。大家都見到如果有投注呢隻馬嘅咧，基本上應該都嘔血㗎啦。巴道咧，其實成晚有好多匹馬嘅發揮咧，都唔算話特別差嘅。你見佢有翻工嘅，即係嗰啲風神嗰啲都跑得好。但係呢隻準希望咧，就真係令人相當之失望。抽住個3檔咧，一起步俾住嗰隻先到先得頂住。我覺得頂住都唔係問題。你全程2碟，作為一隻後上馬入直路咧，你咪等下位然後睇下可唔可以唔使揈出大外檔咯。因為你都知道咧，其實近期谷草嘅賽事咧，其實琴晚算相對公平，有得冚下㗎啦。但係呢場1650米咧，呢隻3檔馬全程走2碟入直路，係飛到啤酒完10碟咁樣追上去，最後影相輸個馬鼻俾嗰隻時間寶，連個 pace 都收唔到咧，哇就真係好激氣嘅。但係有陣時咧，賭馬就係咁㗎啦，總唔會咧每一次嘅賽日咧都順住自己嘅劇本咁去走。琴晚咧呢隻準希望輸完之後咧，馬師傅都有少少垂頭喪氣啦。後邊嗰幾場賽事咧都冇特別去搞啦。專心咧就嚟到今次禮拜日嘅賽事啦。睇下可唔可以發掘到一啲咧有投注價值嘅馬匹分享俾大家。如果大家都中意馬師傅呢個講馬平台嘅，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成為馬師傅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會員，分享馬師傅嘅賽馬筆記。近期啲賽馬筆記咧就好集中咧去 mark 一啲可能係石頭地或者蝕咗後上嘅馬。但其實 mark 呢類嘅馬咧有一個風險咧，就係佢後上可能係因為個形勢跑得唔好，但亦都有可能咧，其實佢本身能力上咧就唔係好好，只不過順便蝕咗個形勢咁所以有陣時咧喺呢一啲明顯有場地偏差嘅日子咧，mark 跟進馬咧就要 mark 得謹慎啲嘅。今次咧我就揀咗第5場呢一場咧4班1200米嘅賽事同大家做好分析。其實望個報名表咧都預計到呢樣賽事邊2匹馬可能會成為公眾嘅焦點啦。然後睇埋個排位之後咧，咁都不外乎幾匹馬。分別就係3號嘅利高八斗啦，仲有7號嘅巴閉精。先講下呢隻利高八斗先啦。作為一隻3歲馬嚟得相當之快。第一次上陣咧就配合袁幸堯入直路咧就內閃。見阿騎師咧好似即係唔係好發揮到佢啊。所以咧阿姚本輝都好有心思。下場賽事咧就即刻揾翻田泰安上去。作為一個比較硬淨啲嘅騎師咧，田泰安其實去到季尾階段咧，近期手風幾順嘅，可能有少少追落後嘅感覺咧。田泰安嗰場賽事喺634咧，其實都已經即刻發揮得好好。當然佢就把握住個一檔咧，入直路鬥輸俾咩馬咧？就係臨場落飛落得好犀利嗰隻包裝天王，亦都係一隻叫做不明物體啦。所以呢隻利高八斗咧嚟香港嚟得咁快咧，今場賽事抽住個6檔雖然就唔係話貼住到內欄啦，但係始終都算係中內欄嘅一個檔位咧。我相信呢隻馬都仍然會受到追捧嘅。另外一隻咧就巴閉精。呢隻馬咧初出3歲澳洲馬已經賣到2.4倍大熱門。呂健威同阿潘頓咧嗰啲合作咧，其實近期都keep 住有嘅。雖然唔係話隻砌啦，但係咧即係如果你見佢同日幾匹合作嘅話咧，呢一啲馬匹咧，即係就算你唔搏佢 win 你三甲都好難話挑剔佢。因為其實呢隻巴閉精咧，的而且確你睇嗰啲試集神操咧，一嚟就潘頓自己一手摸晒，二嚟咧其實隻馬出腳都幾純熟嘅。上場賽事578。其實咧，我就覺得佢作為一隻初出上陣嘅馬，大家睇賽後報告都知咩事㗎啦。呢隻馬咧就全程頂住個3碟。大家睇翻呢巴閉精咧，出閘緊熟一般。一陣間咧，我都會同大家播呢場咧
578嘅賽事咧去睇一睇。咁但係我哋睇嘅焦點咧就唔係呢隻巴閉精咁簡單，而係同場嘅另一匹馬。咁啊，馬師傅咧都唔賣關子啦。嗱，利高八斗同埋巴閉精咧就肯定會受到公眾關注㗎啦。咁亦都好大機會係熱門。咁啊，到底呢場賽事係咪真係咁順利開埋嗰隻郭富城嘅武林盛宴出嚟咧？又或者呢個非凡時刻上場賽事喺個偏變化嘅場地，突然間轉一個前置嘅跑法，突然間入直路攞住條靚跑線賺形勢，贏完之後係咪仲可以繼續咧？咁馬師傅咧今日賽事就想試下一匹咧，啱啱落翻去4班，咁啊而家個評分咧漸漸去翻爺馬水平嘅一匹馬，我中意嘅咧就係呢隻4號金創福威啊！咁啊嗱，同大家講呢隻金創福威咧，你會發覺其實個近仗咧就枕住同呢隻巴閉精咧咁啊同場較技嘅，例如呢場578又係啦，咁啊我冇記錯之前仲有場係咪538啊？即係都係4班賽事啊，呢場唔係，定係還是636咧？636就係呢一隻走住個大外檔，係啦，所以馬師傅咧嚟緊咧就會播2條嘅片俾大家睇，分別咧就係近期呢場636咁，同埋再之前嗰場賽事同嗰隻巴閉精一齊上陣嘅賽事。嗱，呢隻馬先講下點解會 hold 住佢先。咁啊，首先呢隻5班馬唔係5班馬5歲馬咧，咁其實今個季內唔係話用得好多嘅啫。咁啊，季初交完1 win 之後咧，個評分咧就上咗去3班。咁啊，3班其實佢擲住個輕磅咧，咁啊唔係話真係完全冇表現嘅喎。但大家留意下，呢一隻係一隻好靠形勢嘅馬嚟嘅。佢上季交出嘅2 win，一次係2檔，一次係4檔。今季交出嗰1 win 1 Q， 佢抽嘅檔位係咩咧？7檔。而佢喺3班跑得近嘅咧，2檔、3檔。換句話說，呢隻馬你睇翻，如果佢抽外檔嘅話咧，大部分時間佢係發揮唔到嘅。呢隻馬係一隻好需要檔位形勢幫助佢嘅馬。咁所以呢隻金創福威其實佢落翻嚟4班咧，我每次都望一望，咁但係一見到佢檔位抽住個中外檔咧，我就唔睇㗎啦。咁啊，先同大家睇一睇呢場578先啦。咁啊，578咧就係頭先提過，佢同嗰隻巴閉精同場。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埋嗰隻利高八斗啊。好嗱，一起步嘅時候咧，嗱咁最外邊咧紅色衫、淺藍帽、淺藍袖，抽住個大外檔起步咧，咁啊就係呢隻金創福威。而呢場賽事我哋同時間要留意住2匹同場會跑嘅馬咧，就係呢隻淺藍衫，咁啊黃紫格仔帽黃袖潘頓策騎嘅呢隻巴閉精，咁仲有中內欄啦，咁啊抽住個3檔呢隻橙色衫嘅利高八斗。咁嗰個利高八斗集商反應好好嘅，咁啊你見騎師好早咧就已經擺咗上嚟前面㗎啦，咁啊再加上有個10磅嘅優勢，反而呢個金創福威嗱起步咧躍出唔錯反應，不過一路望住個內欄冇辦法啦，攝唔到埋去啊，全程都走住個3、4碟。好啦，呢度終於喺轉彎之前叫做係咁依攝到埋去，但係其實都係3碟轉彎咧。咁對於呢啲要賺形勢嘅馬嚟講咧，就好難發揮㗎啦。咁佢就一路咬住嗰隻巴閉精，咁大家儘管喺入直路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隻巴閉精咁啊同佢嘅互動。嗱，咁巴閉精咧呢場賽事係全程走住個3、4碟入直路，你見到潘頓咧都唔係話唔想騎，但係隻馬咧始終都係3歲咧，陣上走規仲未好淡定。好啦，而家最外檔金創福威嗱，其實呢條片你睇到呢度差唔多，呢隻馬咧你就唔好預佢抽住個大外檔啊，然後嗰場賽事輸緊咧，黎超星呢啲馬咧仲會騎足俾你。咁啊你見到楊明倫咧，咁啊掃兩邊騎落去，其實隻馬咧唔係完全冇反應，但係大家見到啦，最後85米大勢已去啦，咁啊轉翻正手邊咧，嗱鏡頭見唔到，騎師亦都冇話點樣特別大催策。而呢一組其實有好多匹後上馬咧，之後再出都搞到啲表現嘅，例如轉場嘅呢隻新力嬌等等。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隻嘅金創福威咧，今日賽事抽咗個靚檔咧，咁啊值得 hold 翻。咁但係其實呢場578咧就比較支持嗰隻巴閉精多啲，因為巴閉精就全程走住外碟，但係臨尾佢都作為即係收復最多失地嘅一匹馬匹咧，絕對值得高度關注。好啦，咁講完呢場賽事之後咧，我哋就睇翻呢隻馬上一次636啦。咁啊上次都仲係大冷門嚟嘅嗱，嗰日咧就係跑大賽，咁啊冠軍1哩賽嗰日啊，咁啊富衛保險咧個贊助嘅賽日，咁嗰日咧就好多精英分子精要進出嘅啦。咁而呢組咧喺一個快地時間底下咧，我就 mark 咗當日4月26號咧，咁就利前置，但係唔特別利放頭嗰隻入直路咧，最好就走出去中碟度追，咁而走3碟就係蝕嘅。嗱，馬師傅嗰日 mark 得都幾仔細，咁我信自己嘅功課咧，咁呢一次4月26號嘅賽事呢隻金創福威咧
抽住有10檔，咁大家就可以咧順便睇下呢一組有啲咩馬咧值得跟進啊。好嗱，起步金創福威紅衫淺藍帽，咁啊其實你話隻馬係咪好快閘咧？正常啦，咁啊唔算話真係好似谷到盡嗰種咁嘅感覺。咁啊見阿楊明倫又係早段比住，唉慘啦！咁啊抽住咁嘅外檔，你比住都攝唔到埋去，咁啊係咁望住個內欄度，攝唔攝到埋去啊？嗱，終於勉強叫做埋到2碟，但係金創福威絕對唔係呢類型跑法嘅馬。金創福威咧就唔係嗰啲留到好後，然後大外一氣或者展現好強爆發力。咁其實佢就應該咧跟喺前面咧，咁啊賺下形勢，攝下入直路同你鬥韌嗰啲馬嚟嘅。所以呢一組其實跑得好係邊隻咧？天天更好跑得好啦。咁啊甚至咧臨尾嗰隻女神雖然而家大脫字，但入直路佢揈出大外檔嘅。咁我哋而家望翻呢隻金創福威，咁啊入直路，咁啊跟住嗰隻天天更好。嗱，天天更好的而且確係呢一組咧追得較好嘅馬，因為佢係走外碟嗱。反而咧，雖然呢組臨尾個末段時間咧，其實中內欄有好多馬做得都幾好嘅，例如幸福約定啊、實力家啊、俊美一身啊。但我又覺得呢啲馬咧就賺咗中內欄嗰個場地，反而真係走外碟咧，應該係女神同埋呢一隻嘅金創福威咧就追得幾好。咁所以呢隻金創福威嗱，雖然佢又冇大幅度咁改善名次啦，咁啊甚至最尾咧俾嗰隻女神都女神定女主角係啊女神趕過埋。不過我覺得呢隻金創福威咧呢啲馬最好啊收埋，咁啊其實咧個磅位個評分唔經唔覺咧已經翻去季初贏馬水平，仲減到有突㗎啦。咁啊53分，咁啊季初贏咧就係就係56分咧，孭住130磅。咁呢場賽事其實係出擊範圍嚟㗎啦。咁馬師傅咧講完呢兩場近期即係叫做試少少形勢嘅馬，咁我哋就不如討論翻其實呢隻馬本身佢喺3班有冇實力先。咁大家咪望翻咯，例如453佢對啲咩對手咧？呢組馬其實好多馬咧之後係有用嘅。嗱，喜慶寶唔講啦，其實例如你話呢隻富國兄弟嗰日覺得佢賺前置形勢，賺下之後都交到2個 pace 出嚟，2次入 Q。咁其實呢隻馬枕住喺3班係有表現，近期仲爭啲贏埋添。咁啊甚至呢啲好評如潮。咁啊縮落去1000擺潘頓又得，咁啊轉場過去谷草揾阿寶嚟又得，即係換句話說咧，其實呢隻好評如潮，其實自從呢場賽事之後，連續3場賽事打搭都枕住上名嘅。嗱當然咁啊，佢前面嗰啲馬好好啦，佢後邊嗰啲馬就麻麻地啊，即係例如呢啲成康掠影啊、勇創高峰啊，就唔算話特別好表現。咁但係嗰一日金創福威其實佢都繼續係蝕咗外碟，而佢入直路其實同嗰隻喜慶寶都最後嗰個頭馬距離爭幾多啫？爭4個馬位。佢同隻穿甲戰鷹爭幾多啫？爭2個馬位左右。咁換句話說，其實呢隻馬其實佢喺3班啊，只要佢攝到喺前面磨下有陣時你賺下步速嘅話咧，佢絕對係有權跑一直嘅喎。咁你再望翻呢隻馬，佢一升班上去323、361，抽住個靚檔，咁佢咪就係同嗰啲中成名區一齊賺形勢。咁而嗰場賽事佢係賺㗎，馬師傅咧好公道嘅。嗰場賽事蝕嗰啲就係閃耀天河，咁之後呢啲馬咪還晒咯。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金創福威咧，今輪賽事雖然對住成堆咧，好似一啲側身分子咁啊，例如巴閉精利高八斗金創福威好似隻馬都來勢洶洶咁。再加上近期呢啲非凡時刻你又驚佢係咪開竅啦？因為縮咗落嚟1002米，上場賽事咧就一放到尾，仲要彈得成3個馬位贏。不過我覺得咧，呢一隻非凡時刻同即係嗰日嗰隻同喜一樣咧，都係賺晒前置形勢嘅，基本上就係賺無可賺嘅啦。咁如果你話今輪賽事呢隻非凡時刻呢啲馬熱嘅話咧，我就寧願搏翻巴閉精啦，搏翻利高八斗啦。咁但係呢啲馬未必係搏呢隻金創福威，我相信咧至少有4隻馬熱過佢先，係咪？包括即係呢隻武林盛宴啦，同埋頭先提及過嘅馬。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呢輪賽事幾隻熱門你覺得飛唔走可能你一啲單 T 或者你啲4連環你想搏下啲冷腳，近期冇乜賽績嘅話咧，呢隻金創福威今輪賽事抽咗個靚檔咧，我覺得佢有權可以衝下個位置嘅。不過當然呢隻馬你就唔好再預佢有啲咩進步啦，佢係落翻嚟睇下可唔可以遇到啲弱手。咁啱呢一組咧，感覺唔係好弱嘅，感覺成堆側身分子咧，咁啊弱試，咁啊睇下大家臨場呢隻金創福威嘅賠率開唔開胃，咁啊睇下值唔值得你搏啦。咁所以最後總結一下咧，嚟緊5月17號星期日嘅賽事咧，咁我推介彩池咧連贏位置叫單 T 咁簡單嚟講咧，呢隻金創福威我用
即係藍色特別去 mark 住咧，其實呢一組馬我就想搏呢一隻嘅冷門馬嘅啫。咁啊，至於利高八斗同埋巴閉精咧，我都覺得係啲合理熱門嚟嘅。咁如果你話真係玩連贏位置 Q 嘅話，可能就撞呢兩隻熱門啦。咁啊，甚至如果你話單 T 買10蚊小試牛刀嘅，咁我就買3、4、7、10蚊一注咯。咁啊，今次嘅心水篇同大家就分享到呢度先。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亦都祝大家星期日嘅賽事可以睇到一場開心嘅賽事，順便贏到馬咯喎。咁啊，今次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拜拜。